終於出國啦，終於可以鍛鍊下我苦練咁耐嘅英文啦。Hello，where is what？弊家伙啦！商場嘅英文點講呢？你是中國人？對，我是中國人，我廣東來的，我祖籍就是廣東嘅人。唔係啊嘛，咁巧，我阿爺個年代就過咗嚟呢邊啦。咁你嘅廣東話都講得幾好喎，我哋喺屋企都係講廣東話啫嘛。我就諗住出國練下英文先，點知咁巧遇到老鄉啊！誒，呢度大部分祖籍都係廣東嘅，大部分都識講廣東話嘅。咁我出國鍛鍊英文嘅計劃，咁咪失敗咗？唔驚。我仲有下一站紐西蘭啊！紐西蘭嗰邊都好多廣東人嘅喎，我有幾個朋友喺嗰邊日常交流都係用廣東話嘅。唔係啊嘛，好彩我都諗住去加拿大。加拿大嗰邊周街都係廣東人啊，識講廣東話就得咯。咁多廣東人啊！咁新加坡、LA、舊金山，仲有一個可以鍛鍊我英文機會啩？嗰幾個地方識講客家話、台山話、廣東話，周街都得。嚇，到處都係廣東人啊！咁我苦練嘅英文出國咪冇得發揮？